歡迎大家返嚟我哋精油絲打 talk，我係 Cindy，我係 Wendy。大家好。咁上一集咧，我哋就係講咗關於阿 Wendy 老師你喺廣州點樣處理你自己嗰個月經崩嘅問題啦。咁接住落嚟嘅旅程咧，照計就應該要去到北京噶咯喎。咁我想問下你喺北京有冇遇到啲乜嘢狀況？喺成個旅程裡面，或者係你呢一次旅行裡面，你有冇用到 doTERRA 啲產品咧？梗係有用啦，我每日都有用噶。因為咧，你喺長途嘅呢個旅行裏邊咧，咁對身體嘅負荷其實都幾大嘅，即係去一次旅行其實都幾辛苦嘅。咁所以咧，嗯其實我係每一日都堅持去食呢一個基礎嘅保健品嘅。咁嗯。最重要嘅咧就係嗰 set LLV 啦。咁因為咧 LLV 咧係有3樽啦，咁而其中2樽咧佢係即係個 size 比較大啦。咁我為咗方便咧，我就改用咗咧係 VMG Plus 咧嚟到加魚油咁嚟到代替嘅嚇。哦，咁你意思即係話用嗰個綠色嘅蔬果粉 VMG Plus，再加橙色嗰一樽係EOMega Plus 嚟去代替整個 LLV 嗰一套3樽。我係用XCO Mega 嗰樽魚油嘅嚇，哦，即係你即係仲配細細配粒嘅。咗係 LLV 嗰個係啊。誒黑色嗰一樽。嗯，咁其他咧，其他你有冇帶到啊？其他咧係我都有帶到，譬如嗰個膠原蛋白啦，Meta Power 嘅 Advantage 啦，因為咧佢裏邊係有呢個 MNN 啊嘛，細胞嘅動力嗯啦，咁仲嗯有咧就係 Meta Assist 啦，佢係一種嗯咧即係呢一個多元平衡膠囊啦，其實可以咧幫我哋平衡我哋嘅嗰個新陳代謝嘅，咁仲有咧嗯就係嗰個Meta Two Max 啊。就係一嗯。個能量嘅膠囊啦。當然咧，亦都有嗰個Terryzine 啦，Terryzine 就係嗰個消化酵素啦。咁仲有咧就係嗰個益生菌嚇，益生嗯菌嘅。嗯。咁喺旅行裏面咧，其實咧去廁所都係應該唔係咁方便啦。咁啊，係啊，特別喺中國啲廁所。據說下係啊。咁喺呢個情況之下，照計飲水就應該唔係好咁啦，係咪啊？嗯，係啊，哦係，我仲有咧係帶咗嗰個係電解質嚇，嗰個電解質咧哦，可以同即係我哋幫手咁補充樣係嘛？係即係我哋需要嘅嗰個水分啊嚇，維持身體嘅水維分平衡同持埋電解質平衡。係啦。嗯哼。咁其實我就總結一下先啦。頭先我都記低咗㗎。咁所以你呢一次嘅旅行咧，基本嘅嗰個健康食品咧，其實係有呢一個魚油 XEO Mega、係 VMG Plus，仲有係我哋嘅 Meta Power Advantage，即係橙色嗰一包粉啦。仲有係嗰個 Meta Power Assist。呢一支 Meta Power Assist 咧，其實佢係可以幫助我哋喺餐前餐後咧控制呢一個血糖嘅嗰個高低嘅。咁雖然咧，我哋儘管我哋唔係糖尿患者咧，其實呢一個控制血糖嘅高低，有時飯前飯後咧，對於我哋整體嗰個能量嘅幫助咧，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如果日後我哋有機會嘅話咧，亦都可以展開嚟去幫大家學習一下呢一啲每一款嘅唔同嘅健康產品。咁另外咧，Bendy 老師亦都有帶到嘅 Terrazyme 啦，即係佢嘅酵素、PB Assist 益生菌、電解質，因為佢需要補充水分，所以係好關鍵。而且你每一日都係固定咁樣去食㗎，係咪啊？係啊係啊，固定去食㗎。咁嗰個 嗯哼。Terryzine 同埋嗰個Meta Assist 咧，我就係晚飯後食咯，我晚飯後食嗯，咯。幫助消化。幫助消化，因為喺去旅行嘅過程咧，其實有時晚黑嗰餐未必係咁定時㗎，有時咧食得好夜啊，咁所以呢嗯一個其實你晚黑太夜食進食嘅時候咧，你係會影響到睡眠㗎，而且係係影響第二日嘅嗰個即係嗰個精神狀態。精神狀態嘅。咁所以咧，即係話呢一個酵素啊 Terryzine 咧，係即係將我哋啲食物咧可以即係 break down 到最小單位，咁係唔會增加我哋嘅胃腸嘅負擔咯，嚇。嗯所以哼。我就其實我哋晚黑食。中醫裏邊咧都有一句説話叫做胃不和則睡不安。
意思即係話，如果你食咗啲嘢落去個胃嗰度，而你又即刻走去瞓覺嘅話咧，基本上你嗰個瞓覺嘅質量，你個睡眠都唔會特別好嘅，因為你個胃其實係仲工作緊。咁所以對於我哋呢一啲 Terrazyme 同埋呢一個 Meta Assist 咧，係可以幫助到我哋嘅消化嚇。咁呢個都係一個非常之有效同埋聰明嘅做法，尤其是我哋喺旅行嘅時候。咁其實阿 Wendy，你喺北京有冇發生過一啲特別嘅事情啊？嗯，其實喺北京咧就只係即係一晚嘅啫，住咗一晚啦。咁咪亦都係冇啲咩發生咩特別嘅身體不適啦，因為嗰個血崩嗰個情況已經改善咗啦嘛。解決咗，哈係啊，哈哈哈。食咗兩劑中藥。咁去北京主要嘅任務就係要攞嗰個入藏紙、入藏函，因為外國人咧去入西藏咧係必須事先喺北京咧係申請呢一份文件嘅。咁所以哦，即係你入西藏之前都一定要去北京攞呢一份。攞一份係啊，攞咗入哦，藏函咯，係啊。冇就唔入得西藏嘅，外國人就唔可以即係入西可以嘅。藏之前就一定要一申定要去北京做係呢一份咁樣嘅入係藏函，咁都係一個好好嘅信息啊！嚇，大家如果第日真係想挑戰呢一個旅程嘅話咧，咁不如 Wendy 老師帶隊啦。可以啊，我可以考慮喎。係啦，咁北京之後咁應該下一站就係五台山噶咯喎，係嘛？係啊，係啊，呀！咁五台山嘅環境咧就即係非常之空曠啦。咁我後嚟咧我就回想下咧，即係我第一次即係以為咧係出現咗呢一個高反嘅頭痛啦。咁其實嗯並唔係啊，而係咧係受咗風寒啊。咁可能咧喺山上嘅氣温比較低啦，風大啦，咁我頭部嘅經絡咧受寒有阻滯，咁所以嗯，咗咧非常好，即係好似高反嘅嗰種頭痛啊！咁當時我好緊張啊，哇係，我以為高五反，台山啫喎，未係去到好高五台喎。山就已經係有高反症狀啦，咁所以咧就係迫不及待，即係即刻去食咗粒高反藥。哦，咁即係其實你個判斷都係合理嘅，因為你係喺廣州一個海拔得21米嘅地方，然之後去到北京，再上到去五台山，溫差、濕度、氣壓其實都唔同，咁身體突然間改變嚇，環境嘅改變，的確係會做到唔舒服㗎嚇，造成一啲唔舒服。係會啱。咁好啦，咁其實咧，我哋下一集咧係應該就要由北京開始進入西寧噶咯喎，即係真真正正開始去到高呢一個海拔超過2000米嘅地方，咁好有可能咧你係會產生呢一個高原反應。咁究竟阿 Wendy 老師係點樣自救咧？同埋佢亦都有一啲插曲係幫助咗一啲團友噶喎。咁呢啲重點嘅故事呢，我哋會喺下一集繼續同大家分享。係呀，咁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